凌晨3點鐘就前往我哋嘅目的地。由吉隆坡出發都要2個小時㗎。前面係車嘅入口，車就停喺停車場入邊。呢度嘅停車場叫做 Lama Oppa Petrol，一趟車就2蚊雞，廁所就5個錢一次。家家就係呢度嘅掌門人啦，你哋可以叫佢做 Oppa。Oppa 嘅意思就係奶奶，係家家同我講㗎。Oh, opa. Opa. Nenek lah maksudnya. Kalau orang Bismillah, Wan. Saya nak guna lain sikit. Opa. Itu orang panggil orang Perak. 點完名 briefing 完，做埋 warm up， 我哋就出發。由停車嘅地方行到上山嘅入口，需要行一段900個米嘅馬路，大概係10分鐘左右。然之後就會見到棕櫚樹，棕櫚樹呢個位置都可以停車嘅。只不過我哋咁遠嚟到，有啲地方我哋唔係好熟悉噶嘛，咁就費事避免一啲唔愉快嘅事發生，譬如話俾人哋爆車嘅或者放風，到時候發生咗你喊都冇眼淚。知唔知呢個係咩啊？如果你真係唔知嘅話，咁就真係好撚抵打噶咯。尤其是係俾你老師知道，佢知道你唔識嘅話，我諗應該會激到連隔夜飯都嘔晒出嚟。由 True Head 到頂幾乎都係斜住上 ，ascent EG 都係340左右，上落山總共都係6個公里啫。如果慢慢行嘅話都幾舒服嘅，除非你要跑住上啦，咁就肯定爆肺啦。咁你要攞嚟自唔通我唔成全你咩？今次帶大家去到巴考行山，叫做 Bukit Penandikan。巴考位於喺森美蘭州，巴考我哋叫佢做馬口。馬口有好多靚嘢食㗎，有唔有馬口嘅粉絲可以介紹一下呢度有啲咩靚嘢食？馬口仲有一座好出名嘅山叫做 Bukit Taisor， 泰索同 Penandikan 都係佢哋幾個公里啫。Bukit Penandikan 一路上都係黃泥路，所以呢座山如果落雨嘅話，你哋就千祈唔好行啦，好危險㗎。不過有啲人天生就唔驚屎㗎喎。跟住呢座山如果你哋要嚟嘅話，一定要早早嚟，就好似家陣我哋咁樣，因為呢度90%都係露天。如果太陽公公出咗嚟，真係會曬到你撚咁㗎。話冇咁快，我哋滑到個頂啦。你睇下我啲隊友全部擺晒陣，坐喺度就準備等日出出嚟。不過嗰日嘅日出就真係好搞笑，淨係出咗嚟一陣，屌你啊成竟然縮翻入去喎，都唔按頭到出牌嘅，搞到冚唪唥人咁興奮。我哋喺個頂呢度逗留咗大概30分鐘左右，就去另外一個頂嘅位置。嗰個頂嘅位置，如果我唔同你講，可能真係唔知噶喎。行過去都600個米得20分鐘左右就去到，而且嗰個頂仲有個好特別嘅嘢，就係可以做滑翔傘。知唔知道滑翔傘係乜撚嘢啊？英文叫佢做 paragliding。如果我講埋你都唔知嘅話，咁我都幫你唔到咯，你就自己上網出睇啦。今次嘅 Bukit Penandikan，我覺得最特別嘅嘢就係由第一個頂行過去第2個頂，佢哋途中嘅路程，嗰個路程好有 feel 嘅感覺。尤其是嗰啲石頭路，就算求其影相都好出片。而且呢度有水晶山嘅情景，水晶山我好難同你哋解釋，因為水晶山已經封咗好耐，最近聽講好似要開翻，但係我唔知幾時。如果真係開翻嘅話，我就會影一集俾大家睇。嚟緊嘅9月4號、5號、6號，我哋會去 Storm BAS 3日2夜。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可以同我講。眨下眼我哋滑到咗滑翔傘嘅頂，估唔到呢度真係人山人海。不過今日睇唔到人家滑翔，我哋淨係喺度扮下嘢影下相，再及一及呢度嘅風景。喺度逗留咗10分鐘左右，我哋就先翻落山啦。好啦，我哋準備落山啦。又話落咗山噶啦喎，你睇下我爸仲送我哋走添。依家我哋前往Bukit Taisor，咁就下一集見啦，拜拜啦。